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民百科。我係你嘅班長小科。影片開始前，喜歡請點讚，欣賞請訂閱，實用請分享。你最近係唔係一直咳緊？咳嗽係好常見嘅症狀，但係唔同嘅病因會引起唔同嘅咳嗽症狀，因此保養方式都要有所唔同。除咗藥物治療之外，個人嘅保養都好重要。感冒、過敏、胃食道逆流，甚至係新冠病毒都會引起咳嗽。對於寒性咳嗽，通常會伴隨住流清涕、怕冷畏風、頭痛同後頸僵硬嘅症狀。流清涕同痰通常係透明偏白色，飲熱水會有一定嘅緩解作用。呢種咳嗽就適合用啲辛溫散寒嘅中藥，例如肉桂、麻黃、乾薑等溫熱性嘅藥材嚟溫肺化飲止咳。除咗食藥之外，日常生活中都要避免食用凍飲同埋生冷嘅食物，例如生菜沙律、生魚片同寒涼性嘅水果等。咁對於寒性咳嗽，杜彥瑾醫師建議飲黑糖薑茶。首先，取150克老薑，洗淨後切塊，然後拍扁，然後喺鍋入面炒香老薑，加入黑糖、紅棗、枸杞同1000毫升嘅水，蓋上鍋蓋煲煮20分鐘，直到顏色變深。最後用爐網過爐，口感可以根據個人喜好添加適量嘅熱水。咁樣嘅黑糖薑茶唔只能夠溫暖身體，仲能夠舒緩寒性咳嗽帶嚟嘅不適感。你有冇試過咳嗽聲特別重，仲伴隨住口乾舌燥、喉嚨腫痛嘅症狀？唔使驚，呢可能係熱性咳嗽。便便呢種咳嗽最大嘅特點係痰同鼻涕係黃綠色黏稠狀，加上咳嗽聲音好重，伴隨住痰嘅聲音，有時候更加係咳嗽嚴重，咳嗽唔停。呢種咳嗽具有發炎嘅特性，所以要忌口辛辣、烤物、炸物，仲要暫時避免食用甜食，以免病情繼續惡化。咁呢，杜彥瑾醫師有一個好建議，就係烤骨子。首先，將骨子嘅外皮清洗乾淨，放喺熱水入面浸泡5到10分鐘，再將骨子嘅蒂頭挖掉，填入適量嘅鹽巴，用鋁箔紙包起嚟，放喺烤爐以45度烘烤5到10分鐘就得。咁樣做可以令骨子散發出誘人嘅香氣，仲可以舒緩熱性咳嗽帶嚟嘅不適感。如果你一直咳嗽，但唔係因為感冒或其他病毒引起嘅，那可能係過敏性咳嗽。呢種咳嗽唔係一兩嘅急性咳嗽，而係持續3個月以上嘅慢性咳嗽，會因天氣、過敏原嘅濃度同免疫力嘅好壞而減輕或加重。因此，治療過敏性咳嗽需要配合中藥抑制黏膜嘅神經敏感性，並根據個人體質進行調整，配合夏至3伏貼、冬至3九貼，耐心地按照醫生嘅建議進行治療，先有機會徹底治癒。你有冇經常咳嗽超過3個月，但唔知道係咩原因呢？唔使擔心，今日我哋請嚟嘅杜彥瑾醫師，一齊嚟了解下成人慢性咳嗽嘅原因啦。杜彥瑾醫師同我哋講，成人慢性咳嗽嘅原因有好多，最常見嘅有以下幾點：服用高血壓常用藥、嘥藥物，罹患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，患有氣喘、胃食道逆流症。如果你係因為胃食道逆流而引起咳嗽，除咗要配合中藥治療外，都要注意3餐定時，細嚼慢，避免食用高脂肪同高甜度嘅食物，咁樣先可以有效地控制病情，令咳嗽得到緩解。胃食道逆流可唔係咁簡單嘅問題。杜彥瑾醫師提醒我哋，胃食道逆流會引起多次咳嗽反射，呢啲反射會因為逆流物嘅刺激而暢進肺部，造成咳嗽症狀。所以就算冇常見嘅胃酸上逆同胸口灼熱，都要將胃食道逆流列入考慮範圍啊。
除咗常見嘅胃酸上逆同胸口灼熱之外，杜彥瑾醫師仲提醒我哋，胃食道逆流仲有啲非典型症狀，例如咳嗽、喉嚨唔舒服、想清喉嚨同聲音沙啞等。如果你用咗經驗性嘅治療之後仲未見好轉，咁就試下中醫嘅疏肝理氣同和胃行液方法啦。當然，治療胃食道逆流都要注意三餐定時，細嚼慢，避免食用高脂肪同高甜度嘅食物，咁樣先可以令你嘅咳嗽症狀得到緩解，令你身體更健康啊！今日我哋有一個小撇步，可以幫你緩解咳嗽嘅不適感，就係按摩穴道。杜彥瑾醫師同我哋介紹咗兩個最常用嚟緩解咳嗽嘅穴道，佢哋分別係合谷穴同魚際穴。首先係合谷穴，佢位於手背虎口隆起嘅位置，朝向第二掌骨下方嘅位置。按壓呢個穴道可以緩解頭面部疾患，仲可以減輕咳嗽嘅症狀，真係一舉兩得啊！接下嚟就係魚際穴，佢位於大拇指肌肉赤白肉際處嘅中點，你可以用另一隻手嘅食指指節按壓呢個穴道，佢可以清肺熱、止咳喘，非常適合需要釋放呼吸道不適嘅人。按摩穴道唔止可以緩解咳嗽，仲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舒緩疲勞，有助於身體健康。不過，仲係要提醒大家，按摩穴道之前最好先諮詢專業醫生嘅建議，以免出現唔良反應。以上就係今集全民百科同各位同學分享嘅全部內容，喜歡請點讚，欣賞請訂閱，實用請分享。